說故事的人，昆頓。說故事的人有我昆頓，今日喺我身邊有位客席嘅 storyteller 喺度，佢係表妹 Mona。Hello， 大家好，我係表妹 Mona。Hello， 好耐冇見你啦，我都係啊，原來中間隔咗兩首歌，係兩首，係啊，咁都有一段時間啦。咁啊，上次就呢個雨勢有時頗大，今次咧就嚟個晴天預報，係咪要做個天氣系列啊？你係啊，做幾多首啊？諗住嗱，我出雨勢有時頗大咧，啲人就喺度鬧話係咁落雨，然後咁我出翻個太陽，啲人而家話好熱，好熱，咁咧就好難做咯。原來歌手都要配合下個天氣，咁就睇下下次係咩天氣啦。OK， 但係呢兩首歌對你嚟講係有關係嘅，係咪啊？其實就點講咧？我覺得冇話真係完全叫做上下部咁樣咯，因為兩個故事其實唔一樣嘅，但係咧，我覺得我做嘅音樂其實好多嗰個概念或者個價值觀都係有同一種嘅元素喺入邊，因為其實雨勢有時頗大係似一種陪伴多啲嘅，佢冇任何講道理啊，又任何話叫你落完雨就唔好喊啦，即係冇嘅，即係你喊咯。係由得你喊，即係 keep 住喺個落雨狀態，喺個 emo 狀態裏邊嘅。就算完嘅時候都冇話拯救翻你咁樣嘅。咁我覺得嗰種係陪伴。但係晴天預報咧，就係有種希望咯，即係俾咗一種希望大家，即係就係想講係會落雨噶啦，一定會落雨噶啦。無論你個人心境落雨定係天文台話落雨都好，係一定落噶啦。咁但係總會有晴天嘅，你要等。你如果未到咁，你就繼續等待。可唔可以翻陰天我？嗱，我唔想要落雨，好麻煩。我都唔想要晴天，好曬好熱。可唔可以冇咁極端啊？我要諗諗佢，我真係要諗諗佢。風我都好中意。睇下下次會有啲咩嘅天氣出現，睇下係唔係呢個 series 繼續行落去。咁但係翻嚟新歌先，新歌晴天預報，有翻啲正能量嘅，係啦，亦都係你第一首有節奏感嘅快歌嚟嘅，係啊，甚至要跳舞添。好啦，喂，咁今次要去做呢首歌嘅時候，其實點解覺得喺而家呢個時間想要一首有 energy、有 positive 嘅 vibe 嘅歌呢？首先可能因為之前嘅曲風咧冇好大嘅變化，咁我自己都想要啲突破嘅，係，即係同埋我其實咧。我唱歌嘅時候可能偏唱慘歌多啦，之前，但係其實我現實中個人都成日都笑嘅，同埋成日都扎扎跳嘅，係咁所以咧，係你讀sport 噶嘛，係啦，咁其實我哋都幾多好陽光嘅時候噶，但係我一唱歌就要就要變呢個樣，咁其實有啲人係好唔慣嘅，即係我身邊啲人啦，同埋好多人都話，表妹不如你出首開心嘅歌啊，即係咧佢哋覺得我笑咧係可能最 charm 嘅，即係可能對於其他人嚟講，咁我自己都覺得其實都係，同埋我又想試下。新曲風啊，挑戰下啦，冇理由永遠都係唱同一種歌噶嘛。咁之後就又咁啱夏天咯，又今年又世界盃好多盛事發生，咁就覺得出首有 energy 爆啲嘅歌咁樣咯。想俾一個改變自己，即係我唱咗咁多咁 emo 嘅嘢啦，咁不如試下轉一轉個通先，又或者身邊嘅人都覺得表妹 Mona 其實可以係一個開心啲嘅人嚟嘅，或者佢本身係一個好開心嘅人嚟嘅，但係帶唔到落去作品度，唔知點解。好啦，咁你覺得需要有首咁嘅歌嘅時候，你係揾 Oscar Tong 去寫俾你定係點樣嘅？呢首歌係佢本身寫好嘅，佢自己嘅 demo 嚟嘅，咁就係當時就播俾我哋聽咯。咁呢一首歌就係我一聽，其實已經係 feel 到佢嘅唔一樣，因為得呢一首歌嘅時候，我係會跟住個節奏一齊喺度摁啊揈啊。應該咁問，你聽你係有心要去揾一啲有節奏感或者快啲嘅作品嘅，咁你就係聽好多唔同嘅 demo，係啦，但係唯獨呢首係你會識得跟住摁嘅啫，係啦。只係前奏嘅部分已經，我已經覺得，有啲 feel。好啦，前奏已經有 feel， 聽埋落去就，係想要嗰類型嘅嘢咯。係，佢最吸引到你嘅係乜嘢？除咗你自己識摁之外，我覺得佢係一種好開心，成首歌都係好開心，但係佢又唔係話，即係。爆啊！大爆炸嗰種好誇張嘅，而係一種好陪住你好開心。即係當你個心情開心嘅時候，可能呢首歌就可以
跟住一齊聽，即係我覺得係同之前嘅歌嘅分別就係佢就係開心，我就係覺得嗰種純粹嘅開心就係已經係好打動到我咯，即係唔需要有好多變化，嗰啲叫做咩咧？好多唔同嘅嘢喺入邊，之後好純粹一首好開心嘅歌。嗯哼，我就好想不如我呢首歌就試下，會唔會可以陪住大家一齊開心咧？咁樣。嗯哼，呢首《晴天預報》同埋《雨勢有時頗大》，其實都係你自己填詞噶啦。咁今次要去寫呢首歌嘅時候，係咪真係 aim 住其實上次落完雨都可以寫翻首晴天喎？呢個天氣係真係想做一個系列啊，定係咁啱擺咗喺度咧？都有想做咁樣嘅系列嘅。我覺得晴天嘅相反啦，可能就會係落雨啦。可能我哋好多人都會咁樣覺得。咁我就覺得上一首都寫咗一啲可能唔開心嘅嘢。咁但係其實生活中都仲有好多好開心、好值得珍惜嘅嘢噶嘛。咁我又未有一首歌係講過啲咁嘅嘢，咁就你之前呢咁慘，就係呢首啦，係啦，或者之前就係用一種好慘嘅方式去講咯，即係可能你話出道歌《月光效應》，其實我覺得個概念係相似，不過一首係朝早聽，一首夜晚聽，係啦，已經幫聽眾諗好噶啦。OK， 咁咧就係晴天預報就係將呢一個即係等到好天嗰日呢一個情感係再正面咁講出嚟。咁樣係可能之前嘅歌會隱晦啲咁講嘅，但係呢一個真係好直接，晴天係會嚟嘅，你等待係啦，晴天預報係一定會嚟嘅咁樣咯。喂，對於你自己嚟講，今年呢兩首歌啊，即係用一個天氣去做切入點啦，講經歷過一啲傷心嘅嘢之後，點樣去期待緊一個美好嘅將來會來臨啦。兩首歌都係自己填詞，亦都係上一首係你第一次填詞添。係，其實係點講呢？係咪你自己有嘢想關於你自己嘅嘢想講、想表達，或者你係經歷緊一啲咁嘅嘢呢？哦，絕對係啊！我覺得因為我真係叫做冇正式去學過作曲填詞，然後我覺得經歷真係好緊要咯，即係原來音樂真係同自己生活啦，同自己經歷咧係真係好大關係。即係我係真係全靠呢啲經歷先會諗到一啲可能好慘嘅旋律啦，或者一啲好開心嘅詞啦。其實係真係經歷過你先會有嗰啲字會出現喺你嘅腦入邊嘅。如果唔係你憑空寫出嚟嗰樣嘢咧，可能係會冇咁，即係如果你係作出嚟啦，叫做可能我覺得會冇咁入心咯。即係對於我自己唱嚟講啦，咁可能我今次就係將自己想講嘅嘢就真係試下寫出嚟咯。個模式今次就係大膽嘗試啊，可以話呢兩首歌都係。上次就係一個比較唔開心嘅狀態，今次就係我望住我期望緊，我可以迎接一個晴天嘅來臨。係喺情感上係有唔同嘅，但係有一個點講啊？係有一個關聯喺裏邊嘅。咁你自己其實係咪真係面對過一啲唔開心嘅嘢，而提自己喂，其實我都夠鐘要行翻出嚟啦咁咧？絕對有啊！我覺得唔開心嘅嘢其實可能真係間唔中就發生一次噶啦。即係你無論係因為我可能我中意玩嘅嘢好多啦，即係可能我中意唱歌啦，中意踢波，中意講笑啦。咁之後例如講笑話啦，咁啲人成日都話唔好笑嘅。咁但係啦，即係你一定唔開心嘅，即係諗咗啲笑話話唔好笑。咁但係就唔緊要咯。我覺得因為你係要繼續試落去咧，你先會成功噶。即係如果你真係中意嗰樣嘢咧，你放棄咗其實就真係冇。所以如果你覺得係個晴天係唔會出翻嚟咧，咁就真係唔會出翻嚟。即係我覺得係自己去點睇呢件事噶。你係俾咗個相對上輕強啲嘅例子我啫，但係其實我覺得你想聽你喺裏邊係咪應該有啲嘅例子？可能咁，我覺得有啲嘢係可能會可能起碼影響住你一段時間，你先會有一個感受想擺落去你嘅作品度嘅。咁嗰啲嘢你想唔想分享出嚟？我唔知啦。不過呢個時候呢，我哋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再同表妹 Mona 傾偈啊！說故事的人今日喺我昆頓身邊揾到表妹 Mona 喺度。Hello，我係表妹 Mona。Hello， 講緊你嘅新歌有呢首《晴天預報》。其實同上一首歌《雨勢有時頗大》一樣，都係你自己去填詞啦。兩首歌對我嚟講，我會覺得係有關聯喺裏邊嘅。即係上一首歌係處於一個唔開心嘅狀態，長期落住雨嘅狀態，即係可能係自己心情上啊。咁今次就係晴天預報，預報俾你聽係會有一個晴天將會來臨嘅。望住係有希望嘅。
咁對於你嚟講，其實頭先就話可能一啲好少嘅事都會喺生活上總會遇到啲唔開心嘅，咁我相信大家都會嘅。咁但係要當將一啲咁嘅情緒放落去作品度，我覺得嗰樣嘢可能會唔會係已經係困擾咗你一段時間多少少？會唔會係再有啲 deep 啲嘅嘢，你會係因為嗰件事而放落去作品度噶？我可以講嘅就係可以分享下關於我踢波嘅嘢。係啦，因為我踢波咧，其實係叫做大學開始踢啦，其實經歷好多失敗嘅，因為大學嘅人好勁，但係我嗰陣時係新手啦，咁就叫做教練唔會點樣睇到我咯，即係喺一個咁嘅狀態。咁我當時就覺得我嘅足球生涯就只能夠去到呢一度，即係就放棄咗啦。咁其實人哋同我講起足球呢，我就其實有啲尷尬，因為我覺得自己呢好似踢過好幾年都好似冇乜人認同咁樣嘅。咁但係呢啲情緒呢，就唔會 show 出嚟俾人睇嘅，因為會好瘀啊嘛，好似咁。但係其實自己又真係中意，即係你冇辦法承認自己好中意呢個興趣係一樣好痛苦嘅事嚟嘅，我覺得。跟住，喂，但係你當佢一個興趣嘅話，你中意去玩其實 OK 噶。但係點解要好似話要俾人見到，要俾人認同，先係去到一個你覺得 OK 嘅位置咧？可能始終係一個競技嘅比賽，即係始終都係運動員心態嚟嘅。係始終我係即係讀運動啦，叫做都一定有運動員心態。你邊個唔想落場咧？即係，但係去到後期咧，就係其實即係你話頭先唔開心嘅歌啦，宇宙時頗，但係其實係拍緊節目嘅時候寫啦。因為其實拍嘅時候都一定係好多挫折。啱啱開始 pick up 一樣自己興趣咧，就係唔識踢啦，發現原來真係好多嘢要 pick up 翻啦，然後冇自信啦，一如既往地冇自信，好驚啦。咁其實就係可能練完波翻屋企又係，今日又咁樣咯。喂，咁點解即係足球女將呢個節目啊？你會想去參加咧？即係如果你自己有咁大包袱喺度嘅時候，即係所以就中意啫。但係原來其實我啱唔啱噶？其實我踢唔踢得掂噶？你有好多呢啲嘢諗，點解你會想去參加咁？其實我覺得我個人就係咁樣噶啦，因為咧。我就係會相信有晴天預報嘅人嚟嘅。OK，因為我咧其實係有少少唔忿氣嘅。我覺得我自己踢咗咁多年，然後其實當中經過一個好大嘅傷患啦，咁係超級影響我啦。咁其實我好嬲嘅，即係呢樣嘢我係覺得就係點解呢件咁不幸嘅事發生我身上呢？咁就其實好影響我踢波，亦都令到我強度可能要降低咁樣。咁但係去到今次。我覺得呢個會係我人生為自己呢一個興趣，為踢波最後一個機會咯。我覺得如果我放過呢個機會呢，我真係唔會踢波。我唔會自己無啦啦走去無啦啦跟一隊操翻 fit 佢，我冇可能嘅。即係我覺得呢一個機會，當然啦，即係叫做哇有個節目，即係對我當時一個出咗到幾個月嘅人嚟講，哇係一個好大嘅機會嚟嘅。咁加上仲要係我好中意嘅一個運動，其實好難得咯。咁好似個天都叫我，不如你試多次啦。即係我當時係有個咁樣嘅感覺。咁就係其實不如你試多次啦，真係可能會好天㗎。即係就係呢種感覺。然後就係去到後面發現自己，哇，好似真係多咗人睇到我踢波，同埋可能第二個教練佢會發現到我身上一啲其他嘅特點。如果我放棄咗，我就冇呢一堆嘢㗎啦。所以人生就係等待，晴天。所以你係真係一個相信晴天預報嘅人嚟嘅，你相信總會有晴天嘅出現嘅。而家容許我喊一陣先，但係會有晴天嘅咁樣咯。當然，除咗坐喺度等之外，你都要幫自己製造機會，同埋有你嘅努力喺度嘅，先會有你想要嘅晴天出現嘅。喂，喺MV 方面，今次都係用翻一個足球去做你嘅 concept 啦，亦都揾翻即係拍節目嗰啲姊妹出嚟幫你手啦。喂。今次呢個 MV 用翻足球去做 concept 係你諗嘅，定係你填詞嗰陣已經諗住呢首歌係需要咁樣去呈現㗎啦？都可以咁講。填詞嘅時候其實都有諗過呢半年嘅踢波經歷啦，但係其實就唔淨止嘅，因為咁我仲有好多嘢同步進行緊，即係例如係唱歌啊各樣嘢。其實唱歌都經常會有挫敗感嘅。OK，咁所以但係咧。就好神奇嘅係，我覺得我自己又係有種打不死嘅心態嘅，我就係想試咗佢嘅，因為我覺得
即係有時都會諗如果我好快就離開呢個世界，咁我好唔抵。如果我冇盡力試到某啲嘢，我唔知去到第二度有冇得繼續玩啊嘛。即係我會咁樣諗嘅，好神奇，真係好奇怪嘅啲諗法。咁我就會想試多次。咁之後今次我就除咗諗我嘅隊友啦，諗踢波之外，我亦都有諗嘅就係，其實我唱歌都係好多人去支持我。然後雖然 MV 呈現出嚟係一個踢波，因為我覺得踢波就係好簡單地將一個團體、一個團結、有人 support 呢樣嘢呈現咗俾大家睇，好立體地呈現。但係你話首歌當中其實仲包含好多，可能係我屋企人嘅支持，或者係有時有啲人會 DM 我嘅，去將我首歌好似解讀得比我自己咧更加深入嘅。咁我有時睇到我會覺得，哇！世上點解會有一個人去走去咁認真聽我嘅歌，然後咁認真俾1000字文嘅 feedback 我？其實呢啲嘢真係好難得咯，然後佢就會推咗我繼續向前行。咁我覺得我一路以嚟咁樣行，都係因為好多人去咁樣推動我嘅，所以我好想呢一首歌可以一次過送晒俾所有嘅陪伴我過呢啲難關嘅人咯。咁喺表妹 Mona 呢首《晴天預報》裏邊，頭先一開節目都講過啦，係你第一首嘅有節奏感嘅快歌啦，甚至要跳舞啦，即係 MV 裏邊都見到一啲 step 啦。但係 MV 都只係一部分嘅 step 啫，係咪有一個 full 嘅舞蹈可以喺現場會見到咧？係咪排晒成隻舞噶？其實咧，我哋好坦白講就唔係嘅。Okay. 因為我哋即係只有其中一位隊友係比較擅長跳舞啦 Fian 咁但係其實我哋其他人咧都係好努力學噶啦，即係嗰兩段，因為我哋就覺得嗰兩段係我哋最想咧用舞步去連結個音樂去 show 出嚟俾大家睇嘅。咁但係其他部分咧，嗱而家咧就真係未有。但係咧，如果大家真係好想我哋可以表現晒成首歌，我哋會翻去好好考慮一下。咦，你係諗住嗌埋你啲隊友出嚟一齊表演嘅？唔知咧，話唔定噶嘛。OK，喂，但係跳舞呢件事，即係對你嚟講都係本身係個 challenge 嚟噶咯。其實係嘅，跳舞就我唔擅長啦，一定係唔擅長啦。咁但係我覺得可以練嘅嘢，我就可以做到嘅。我係咁樣諗嘅，係只要俾我練，即係你唔係話叫我而家去抽獎，即係呢啲冇得練咧，我就覺得靠運氣咧，我就好難講。但係你俾我練，我一定練嘅。好，係啦，呢個可以睇到表妹 Mona 你自己嘅堅毅喺度啦。係你覺得有啲嘢想做嘅，畫面靚嘅，如果呈現得好嘅，我試啊，我做啊，我學啊，我練啦。咁啊，終於喺 MV 度有一段少少嘅舞可以俾大家睇住先嘅。咁現場係點咧？大家就拭目以待啦。好啦，咁啊，今日我哋傾到呢度啦。我哋而家聽下表妹 Mona 嘅呢首新歌，呢首叫做《晴天預報》。Thank you。Thank you。算了算，有固執的勇氣，想看一次你。
有你陪伴。